大家好，我係 Waldy 好少嘅影評啊。今日講解下呢個換乘真愛，英文名叫 Eternity。本身咧我就對愛情電影咧就唔係咁有興趣嘅，唔係我杯茶嚟嘅，都係將過去嗰啲三角戀啊或者兩男一女得個嬲字咧重新包裝啫。雖然緋紅女巫咧，其實我都中意嘅，咁但係本身個故事設定又似咩咯？一諗就諗起咧，就係有班殺到個人咧唔信耶穌，唔信有復活，咁佢哋就大耶穌。點大耶穌咧？如果一個女人在生嘅時候嫁俾一個老公，第一個死咗，又嫁俾第二個老公，第二個死咗，一路死落去，嫁到第七個都死。咁佢哋將來嘅時候，如果有復活啊嘛，咁有7個老公去，呢個女人係屬於邊一個嘅老公咧？咁佢諗住咁樣大耶穌，耶穌就答佢哋：其實你哋唔明上帝嘅道，到時咧人唔會再好似有呢個肉體噶啦，反而同神一樣，咁唔會再有嫁娶噶啦。咁呢個婚約嘅制度咧就係在生嘅啫，即係死咗嘅話婚約解除噶啦。所以其實呢個故事背景一樣，佢而家就唔係7個老公，係換咗做2個啫。咁所以而家緋紅女巫係屬於邊一個老公咧？咁啊2個揀1個。咁你睇預告片啊 trailer 咧，其實都大概知道個朗係咁，所以就唔係好吸引到我。但係反映電影公司 A24 嘅時候咧，走寫實路線咧，我覺得都有一定嘅吸引力。同埋咧，我睇啲影評都正評多喎，5分裏邊有4分，5分裏邊有4.5喎，所以我最後咧都走入去睇嘅。咁一睇嘅時候，哇，都好唔錯，因為咧佢係用一個喜劇愛情小品啊，佢用喜劇嚟包裝咧一個愛情觀嘅討論咧。我覺得有不落俗套嘅 ，IMDB 俾到7.3嘅 ，Rotten Tomatoes 咧78% 嘅影評人，觀眾滿意程度去到91%。咁我睇完之後我都好滿意，我覺得可以起碼去到8分，唔錯嘅。甚至我可以話咧，即係睇咗都一系列嘅 A24 電影啦，咁愛情片 We Live in Time 同 Materialist 啦，其實我都覺得 OK 咯，係 OK 啫因為有 We Live in Time 咧寫實得滯，太沉重。如果太寫實嘅時候，我睇翻我自己都得啦，唔使去戲院睇啦。但係今次佢咧平衡咗一啲嘅笑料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呢個平衡唔錯喎，即係個故事內容同笑料有個唔錯嘅平衡有一定嘅反省，有一定嘅娛樂性。所以咧，愛情喜劇小品咧，我覺得更加容易入口嘅呢個平衡唔錯。咁依家咧係先讚後彈啦，即係娛樂同埋故事反思兼備啊！舉個例，即係譬如話人咧，梗係得一想二㗎啦。即係緋紅女巫咁樣，有時有 A 嘅時候想要有 B， 有 B 嘅時候又想翻轉頭咧翻兜 A 喎。人就係咁樣嘅，人係犯賤嘅。咁但係電影又好寫實咁表達出嚟咧，透過緋紅女巫咧對住2個老公嘅掙扎咁一個係佢前夫打仗嘅時候死咗嘅，另一個咁佢再嫁嘅時候嘅，咁已經共諧連累啦，去到白頭到老㗎啦。咁你去到陰間嘅時候再揀，咁點揀呢？咁呢個故事係特別嘅。即係開頭以為咧一個普通嘅三角戀啦，即係放咗陰間裏邊2揀1啫。但係當中都好得意有趣嘅地方嘅，即係俾我感覺有啲似係 Tim Burton 咧嗰個嘅 Beetlejuice 咁樣。你對死後世界係有啲咩嘅憧憬幻想咧？佢都咁樣表達出嚟。今次都係第一次咧，應該係話死後世界咧，即係好似你食車仔麵咁樣任你剔自選，你想乜都得。咁就冇一個絕對嘅道德判斷嘅啦，亦都冇上帝嘅咁呢個係一個好處亦都壞處嚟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從一個電影創作嚟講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如果真係俾你任揀嘅時候，你會點揀呢？咁呢個特別嘅，有啲似係即係人生有 second chance 嘅時候，你會點揀呢？另一樣我欣賞不嬲就 A24咧係寫實手法噶嘛，佢傾向寫實噶嘛。就算一套係一個喜劇愛情小品咧，但係伴隨一啲寫實題材嘅探討，我覺得好唔錯噶。你電影一開始咧就係車上面老夫老妻咧，開始又睇唔順眼啊、埋怨啊，繼而有啲爭執啦，咁好寫實。即係有時兩公婆都到咗嗰個年紀咯，跟住無所不談噶啦，睇你唔順眼咪話俾你聽，睇你唔順眼咯，有錯啊，又唔記得啊。咁呢啲常見㗎啦但係往就係得意就係啦，呢個第2任嘅丈夫啦叫 Larry， 咁佢就用幽默咧化解一個一個嘅難處啦，亦都同阿緋紅女巫咧即係共度一個又一個人生關口嘅。咁呢個都係好寫實嘅有時都諗翻自己，即係去到依家呢個年紀，有時我真係會諗，哎呀，如果我走先嘅時候，對方會好悶呢？坐嗰場嘅時候一定有好多老友記喺度睇㗎啦，我相信大家都有好大嘅感觸嘅。第3樣我覺得值得反省嘅地方就係咧，有時一個完美嘅對象，就算真係完美嘅對象，人人都覺得係完美㗎啦，
但係一個完美對象係咪真係適合你咧？未必係最適合嘅喎。呢個就係人生得意嘅地方啊，無常嘅地方。咁當然結咗婚先發現唔適合，咁點啊？咁就要學會委身從一而終，修心養性。因為你自己揀噶嘛，要揀個最適合自己，但係同時又冇絕對適合你。呢個就係吊詭嘅地方啊！所以點解要小心揀就咁解？就算你揀，呢個係 perfect 都好啦，係咪真係適合你先？係咪真係你想要先？咁呢樣嘢咧，亦都係往往年青男女擇偶嘅時候咧，最容易忽略嘅。佢諗住嗰個就係最好嘅啦，男神啊、女神啊，咁但係係咪真係適合你先？你自己想要乜嘢你知唔知咧？人哋想要嘅嘢，你就知唔知咧？你俾唔俾到人咧？呢啲係好基本嘅。但係人咧，往往就係俾激情沖昏咗頭腦唔夠理性與情感兼備，其實需要㗎。即係講衰啲，即係似坐低起間屋咁樣，你都要計算，你要用幾多錢，有幾多個材料、時間先起到間屋嘅。就唔係啊！總之我哋一齊起到間屋嘅，我話衝啊咁樣，最後原來起唔到啊，咁啊大鑊但係人係咁噶啦，即係好多時候你睇翻轉頭咧，就事後孔明嘅。咁你喺當中嘅時候咧，就俾激情沖昏條頭腦。男嘅可能俾精蟲鑽穿晒個腦，女嘅就只係夢想白馬王子。咁我就欣賞咧，電影用一個喜劇手法咧，再表達激情其實係咪可以長遠咧？一定唔得，一定係細水長流。咁但係佢又唔流於一個俗套同埋老套咯，佢唔講出口嘅。有啲時候就有個畫面去表達。好啦，俾你有激情，咁你又點啊？係咪可以捱落去先？唔知嘅喎，有啲咩因素可以捱落去咧？走到最後咧，我覺得呢個電影個結尾咧都幾有味道。我都幾欣賞呢種嘅結尾。所以 A24，我覺得呢一套咧係冇 We Live in Time 咁沉重甚至更加易入口，更加咧有味道嘅 drop 落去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套咧暫時 A24 最好嘅愛情小品，唔錯。可能就係伴隨咗一個笑料啦，或者可能伴隨咗一個未來嘅幻想世界咁樣啦。除咗咧有完美嘅對象，但係咪一定適合你咧？另一樣嘢，但係都係人之常情啊！日日你中意 staycation，日日俾你 staycation 掂唔掂啊？即係可能都係頂唔順嘅，悶到抽筋嘅喎。日日都係雪山啊、美景啦、滑雪啦、lake view 啦，喺湖旁嗰度啦開激烈性愛啦，你回復一個青春嘅肉體啦。咁但係你日日都係咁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都會沉悶嘅喎。所以就係透過呢樣嘢，有時愛情唔只係要激情嘅亦都唔係只係飲飲食食、屙屎瞓覺你需要有一齊嘅經歷一齊嘅成長啊！咁我真係欣賞佢冇用呢個説教式咧講出嚟，呢個絕對係一個讚位嚟嘅。即係所以我哋先要用睇電影啫嘛佢用畫面去交代，佢用畫面説故事，非常好。同埋有時伴隨啲老歌咧，睇同埋聽都好有味道嘅。Everybody loves somebody. Forget you. I've got these memories of you. I'll give the world. 同埋一向講親愛情電影咧，我就話一定要有犧牲嘅元素。你冇犧牲嘅元素唔好睇嘅，因為愛嘅最高峰就係犧牲啊嘛。即係講老套啲，耶穌釘十字架就係犧牲的愛咯，最高峰噶啦。咁依家一樣咯，我哋就要睇有冇犧牲，有喎但係咪去到好老土嗰種？又唔係喎，我又覺得OK 喎。我可以話咧，佢個反轉位咧，我係估到，兼且又估唔到，嗰下係精彩嘅。我心諗嗰時，我估到啦，點知咦又估佢唔到喎。咁呢個都係值得入場嘅原因所以我俾到佢起碼都有8分。我覺得個故事咧同埋伴隨笑料嘅平衡好唔錯。同埋另一樣讚就係頭先都講啦，有一次 Beetlejuice 咁樣咧 ，Tim Burton 咧即係對死後嗰個嘅世界咧有佢嘅憧憬同埋幻想，呢方面特別嘅，即係冇善惡冇道德嘅你自選乜都自選。咁呢個好似電影史上面係未講過，不過我覺得係特別嘅。同埋有一方面就係用 Memory Archive 有個記憶館佢用記憶館裏邊咧，你可以睇翻佢生前咧唔同嘅一啲嘅黃金片段啦。咁佢有時用咗嗰種落幕，即係用塊幕嚟做個 backdrop 咧，特別嘅慳水慳力，但係又特別呢一種表達方法。咁頭先我時講緋紅女巫啦，咁我自己覺得咧 Elizabeth Olsen 咧，佢喺戲裏面飾演 Joan，咁我覺得佢都係一個代表作之一嚟㗎啦，就唔會只係停留於2013年嘅 Old Boy 大膽演出啦。
亦都唔係即係 MCU 嘅緋紅女巫。佢今次咧，佢都有去發揮嘅機會啦嚇，時都喺個兩難之間嗰個拉扯、嗰個內疚嗰種嘅興奮，佢乜都有嘅。緋紅女巫嘅面部表情咧都好豐富，非常有層次。希望呢套電影都成為佢嘅代表作之一啦。對佢嚟講都係個演藝嘅其中一個里程碑，都係件好事啦。同一時間咧有兩大型男啊 ，Colum Turner 就飾演佢前夫 Luke， 同埋咧佢下一任丈夫啦。Miles Teller 咧就係 Top Gun Maverick 裏邊咧係 Goose 啊，即係我個仔啊嘛。咁我覺得佢都多戲路嘅嚇，對佢嚟講都係件好事啊！祝福佢哋成功啦。咁少少彈多多趣嘅位咧，可能係譬如佢點都係荷里活電影，都係加少少多元性愛啊，或者加少少 DI 就唔嚴重嘅，唔嚴重。佢只係講到譬如佢個前夫啦，阿 Luke 咁樣咧，即係人生流流長咧，佢點都有啲嘢要試下嘅。咁佢個幕咧就係短短幾句交代啦。咁我自己覺得算啦，荷里活係咁噶啦，咁啊扣少少分啦。其實嗰幾句對話有冇都冇關係嘅。咁但係可能佢始終係要就翻一啲左傾嘅元素左傾觀眾嘅胃口，咁所以加少少呢啲 DEI 啊或者多元元素落去，咁啊算啦咁啊扣少少分啦。但係整體嚟講咧，我係欣賞當中嘅笑料，裏邊係言之有物嘅就唔係咧啲無病呻吟嘅愛情電影咯。絕對唔係嗰回事，即係無病呻吟嗰啲咧，即係往往就可能你韓仔韓片裏邊，你會往往就係哇嗰啲生離死別，次次都係生 cancer 嗰啲，唔好咁啦。咁佢唔係呢一種嚟嘅。其實往嗰啲笑料我哋自己都有經歷過㗎，係啊，總係有一啲嘅影子、寫實影子喺裏邊。我覺得係欣賞 A24呢個寫實路線嘅，所以我自己覺得係值得入場睇啫咁解。如果你喜歡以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